大家好啊！又嚟到我西貢亞龍，今日介紹一個窩美村啦，中層嘅單位啦，好近路邊。呢度近咩呢？科大啦、安湖居啦，係啦，彩虹啦、坑口啦。咁啊，呢個中層嘅單位583尺，咁啊兩房設計，光猛嘅，佢3連單邊，咁啊有580幾尺，係差唔多600尺。價錢幾多錢呢？338，業主減咗價。咁啊啱啱業主咧就掃個灰水啦，係啦，不企理嘅間屋。車位同原居民租大約係1500蚊到1個月啦。不過要等啊，因為冇乜位。呢度好開揚啦，你見到。咁啊，東北啦呢度，呢度擺洗衣機。338啫，300零萬。呢度有個樓梯嘅凹位，可以放下嘢咁啦。就係咁樣嘅，好正啊！呢個廳係啦，夠晒闊。咁啊，呢個係廚房。咁啊，佢都 set 咗個洗衣機位喺度嘅，其實，即係睇下你自己點設計。咁有啲人就話：咦，啲雪櫃而家都高喎，咁樣係啊，咁要改位㗎啦，其實。即係個洗衣機房出邊啦，咁呢度擺雪櫃位啦，改咗佢啦，咁或者擺出嚟啦。嗱，呢度有個凹位嘅佢呢個樓梯底嘅位置，300幾萬，又近路邊，又方便。呢啲租金租到幾多錢咧？大約係佢業主就唔租嘅，之前租嗰輪㗎啦。咁啊，儲水式熱水爐，咁可以改做石油氣啦。預計租金1萬至11000度啦，係啦。業主就唔想租啦，收到滿咗。業主都係現金買翻嚟嘅。嗱，呢度後邊山景啦，現金買翻嚟嘅，都冇做按揭。咁當然你可以買翻嚟係做按揭啦。一般做到估價70%，咁應該都估到價呢個肯定，因為呢個價錢都比較低，338。咁你當然你話咦，嗰啲其他700尺都係300幾萬都有喎，咁樓齡有啲啦，同埋冇咁開揚咯，一分錢一分貨，係啦，各有各嘅啫。呢個都真心推介嘅，因為方便，300幾萬，樓下啱啱賣咗，有興趣就聯絡我啦。咁開揚係啦，東南應該係東北偏東啦，係啦，東北偏北係啦，東北偏北。好，多謝收看呢個頻道，係啦，583尺338。